好，離開我哋住嘅度假屋咧，如果坐4、5分鐘車咧，就嚟到呢個 centre，呢個類似遊客中心咁樣啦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啦 ，Welcome to the Nobis。咁就係喺 Phillip Island 嘅其中一個點嚟㗎啦，已經係。咁呢度咧就係會睇到啲企鵝啦。咁點解會有企鵝嘅咧？就係因為啲企鵝咧會翻嚟呢度嘅棲息地嘅，咁所以喺佢翻嚟屋企，即係黃昏日落之前咧，佢哋翻嚟屋企咧就會見到佢哋好似一個隊伍回程翻屋企咁樣啦。你睇下咧，哇，真係好靚啊！真係好靚。咁而且咧睇住日落啦。咁仲可能咧會有啲睇到袋熊喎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周圍影相都好靚噶啦，好多景色。好啦，我哋已經到咗睇海鷗嘅地方啦。咁而家咧有阿 King 姐啦，有我啦，係坐喺特別嘅位置嘅。咁咧就將會咧睇到啲企鵝咧翻屋企嘅。咁而家咧陸陸續續咧啲觀眾咧就會坐咗嚟呢個看台嗰度啦。係啦，咁咪坐得越前就越好嘅，因為咧嗰啲海鷗翻屋企，嗰啲企鵝翻屋企嘅時間咧，今日好似係5點40，係啦，咁就會翻嚟嘅。咁游水上岸嘅時候咧，就會散落喺嗰啲木屋仔嗰度㗎啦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係壯觀嘅奇景嚟㗎啦。佢哋會一 group 人咯，一 group 人咁樣上嚟嘅啲企鵝，係啊，佢哋會一群嘅。哇，係真係要見識下啦！反正佢哋都唔似張機嚟。係啊，因為佢每隻企鵝都有晶片㗎，唔會走失。所以係數到佢嘅數量有1108隻游咗出去。係啊，佢哋好叻㗎。係啊，佢哋仲會喺屋企門口咧嗌其他企鵝翻嚟。犀利，認得我。陣間就會有好多聲㗎，我指定邊間得唔得？佢哋應該認得。我沿路回程咧就會有啲企鵝嘅叫聲，其實係有啲係對話咁樣嘅，其實係。咁佢哋咧就翻到屋企㗎啦，應該有啲企鵝 BB 啦，就喺屋企等緊佢哋嘅爸爸媽媽翻嚟餵嘢俾佢哋食嘅。係咪啊？有兩種聲嘅喎，one is speaking and one is replying different。Sound is different。好多啊！咁而家天黑啦，冇辦法見到佢哋啦，同埋咧唔能夠用閃光燈㗎，因為佢哋有眼睛係好敏感嘅。好精彩啊！今日咁同埋睇到咧就係 moon rising 啊，睇到月亮嘅出現啊！
sure they do. They're monkeys. Penguins didn't smell so Possum. good either. They were very cute. Yeah. Possum, bear possum. How to spell possum? Possum. Oh.